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VTV 嘅 Alpha 品佬，咁好耐冇見啦，真係好耐冇見啦，有人3個幾4個禮拜冇出片，而且係成個月係冇拍過片啦。咁啊，近排狀況都唔錯啦，咁我今日都係報告下我近排係過得點啦。咁首先有個中學嘅 examination，即係考試啦，咁唔錯，其實真係唔錯。咁其實我想講我都中一噶啦。原來過埋今次暑假，我就中二噶啦。咁我而家係一個中學生啦，相信大家都知道啦。咁我又要中二嘅時候，我可能又要温好多書啊，做好多工作啊，喺學校方面、學業方面。咁我基本上冇時間拍片噶啦。同埋我以前其實想拍乜就拍乜，咁非常之得閒，因為嗰陣小學。但係而家冇啦，冇機會，因為上咗中學，學業又多，非常之繁忙。咁同埋我已經失去咗，其實我已經失去咗拍片嘅初心。我已經冇諗到任何題材可以去拍或者去創作。我呢個 creator 身份基本上係已經變得唔太好。同埋我而家基本上都唔太中意拍片嘅，因為我覺得有啲煩，我唔知係咪啦。同埋拍片又要好多剪接啊，再加上而家學業繁忙，我已經變得係覺得拍片呢樣嘢對我嚟講冇價值咁滯，拍得一次得一次咯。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咯。尤其是呢條片冇乜意義啊，講真，其實已經，因為我諗唔到任何題材可以拍㗎啦。哎呀，大佬啊！咁我哋後會有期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。冇錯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